呢啲籌委弟兄姊妹啊嚇，呢次生日個慶祝啦。我講咧係分享一個見證，係5月份嘅，睇呢個電話騙案嘅見證，即係而家都好熟悉嘅呢個，大家都好知嘅嚇。因為咧5月頭咧就係大旅行之前嘅，即係5月2號、3號嗰幾日啦，大概係呢幾日啦。嗰一日咧我就去咗行沙灘嘅。早一晚前咧，因為有一個騙案嘅電話打嚟，就係俾我老公聽嘅。咁我老公咧就係就第一時間就聽到呢啲電話啦。咁佢咧就咧係即係我老公唔知道係騙案，佢就話啊你係阿仔啊，你有乜名啊？佢跟住就講到我仔嘅名出嚟啦。跟住佢咧，佢就乘機啦，嗰個騙案子啦，咁就乘機咧。咁到夜晚啦，11點幾咧，就再一次電話俾佢嘅。跟住佢就話：啊係啊，阿老豆就係咁叫佢做老豆喎。咁佢真係好開心啦嚇，919打一次電話翻嚟，跟住佢就好開心啦。佢話：啊係啊，即係點啊？你嘅身體點啊？因為你把聲唔同咗啊！啊係啊，佢又好識轉彎喎。佢話：哎呀，我有啲傷風啊，其實。啊係啊，傷風啊，咁樣你要睇下醫生啦，咁樣不如你就夜啲打電話俾你媽啦，因為你阿媽收工好夜嘅，8點鐘收工咁樣。咁跟住我就收工翻嚟咧，咁我就佢未打電話俾我嘅嗰個騙案。跟住佢咧就我老公就即刻打電話翻嚟俾我啦。哎呀，老婆啊，你打電話俾阿仔啦，我點打電話俾阿仔啊？我都唔知佢電話，不嬲都係佢打翻我喎，我都唔識打嘅。佢話好簡單㗎，佢話俾我知咧個電話係直撥嘅。哈有咁事嗰直撥喎，澳洲點直撥啊？我話即係好奇怪咯，我話跟住我話唔係咁簡單㗎，我都打唔到啊！我平時都試過啦，我話跟住佢。你照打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咁我咪神服佢照打啦，打到佢俾嗰個人喎，跟住佢就聽話，跟住我打完，我話，我話你點啊？我就問佢，我冇講佢係我仔啊，點啊？我話就問佢啦，佢話係咯，你啱收工啊？佢又好叻喎，佢又錯到喎，我話係啊，我話係啊，啱收工啊，我話，跟住咧佢就講啦，我就都第一時間聽把聲就唔同啦，因為你把聲點解咁樣㗎？變晒喎！係啊，沙聲啊嘛，感冒啊嘛，哎呀唔好講咁多啦，休息啦，我話唔係喎，你把聲唔同晒㗎，我話覺得唔同喎，我話即係佢啊即刻冚電話休息，佢冚電話先啊，跟住第二朝啦咁我當冇呢件事啊，都唔知係咪，跟住我就打完電話，8個字。8個字好似香港電話喎，我話點解8個字喺澳洲打翻嚟？我話好出奇咯，我係幾冇知識我都明㗎啦。跟住我第二日咧，我就即刻同我女講：呢8個字電話啦，澳洲打翻嚟，跟住你老豆係咪食懵咗咧？就話嘅，咁啊，但係我唔理佢啦嚇，冇呢回事啦，咁我就去行沙灘，因為我都。行咗好，即係都行咗個幾年沙灘嘅。咁而我嗰朝咧就去行沙灘啦，行完沙灘，即係啱夠鐘。我嗰陣時咧通常行1個鐘嘅。嗰時祈禱默默祈禱嘅，即係嗰個鐘頭都係祈禱好多啦。跟住咧就啱完咗，祈禱亦完咗。跟住我女就打電話俾我啦，阿媽子啊，你喺邊啊？我喺青沙灣行緊沙灘啊。跟住佢話。細佬出咗事啊！我話咩細佬出咗事啊！我話好似話俾嗰個海關扣留咗嚇，海關扣留咗冇呢回事噶喎！我話點會扣留啊？尋晚就話澳洲，今日就扣留嘅咩？我話跟住佢又係啊！你快啲翻嚟啊！老豆而家話去海關啊，去深圳啊！佢話跟住我話咁我咪臨翻嚟啦嚇，跟住我就。一路諗，如果真係喺海關扣留呢事咧，唔
通走白粉？喺冇咁試過，邊有啲賣得咁犀利㗎？我一路行一路諗咧，跟住即係自己覺得都有少少嗰個心裏面咧都有少少係好痛苦。佢如果真係有呢件事咧，咁啊點算咧？我話即係俾就算你唔係走白粉，都係有大意義嘅。咁而我話我就一路行，咁我就祈禱，都祈禱㗎啦。咁而一路祈禱，點解我嘅眼淚都係咁流嘅喎？嗰時我就話應該唔會咁樣咯。咁我就諗起喺腓立比書第4章6至7節呢一節經文啦，即係應當一無所，唔係應當一無咩教會係啊，應當一無教會嘅，但係就禱告祈求感謝。即係我都係諗起呢一節經文，咁我都唔怕喎，咁我眼淚即刻就冇流咯。跟住我就翻到屋企啊，我老公咧即刻攞個袋啦，即係喳冧咯喎。我而家去啦，我去深圳啦。哇，咁如果係咁點啊？我呢使唔使去啊？我話咁佢話要5萬蚊人民幣，5萬蚊，5萬蚊喎，咁大喎。我話都唔嘢少，我做1年都冇5萬蚊。跟住佢就係啊，哇，5萬蚊要差唔多7萬蚊先唔得到5萬蚊。你而家喺邊度攞錢啊？我話即係銀行都未開，撳機要撳唔到咁多㗎啦。我話。跟住佢又叻喎，哇！點知屋企啊整到5萬蚊又多咁多係，或者睇到你嘅喎。跟住咧佢就話，跟住咧就咁就係啦。咁我話同佢去啊，同我女兒去啊，一齊去啦，同我女啊，咁啊3個人係比較好啲嘅，我就咁樣講啊。佢話唔使俾你哋去啊，阿仔係唔俾你哋啲人知㗎。佢話，跟住咧好啊，我親人嘅講完。跟住咧就好似咧咁樣咧就佢唔俾我去，由神父去啦嚇。跟住去到深圳嗰度咧就俾我女跟住佢啦，嬲起嗰個即係一直都要去喺呢個深圳嗰個香格里拉嗰度交錢啦。跟住佢就我女係一直都唔俾佢交錢，拖住佢啦。跟住咧佢就話喺銀行入佢入5萬蚊，係邊個銀行啦。跟住阿女咧就係。你俾我聽把聲啦，就因為我把聲有啲壞事啊，我喺你個耳邊側住聽啊，即係佢喺都唔肯，即係係啊，你唔知㗎啦，因為佢唔肯俾你知啊，你知。跟住咧就喺呢件事咧之後咧，最終咧咁啊神都係保守咗咧係聽出個人有口音，佢話係客家口音，跟住咧就係啲5萬蚊就唔會流失去咯，咁樣咯，感謝神啊，真係唔該你神。